大家好，高 Sir 又翻嚟啦。如果你有 follow 開我嘅 IG 嘅朋友呢，你應該會見過我今日想介紹嘅呢一隻錶。如果你唔知，因為你冇 follow 我 IG， 我而家就話你知，呢個就係我 IG。咁呢隻錶點樣得嚟呢？咁話說有一日我喺度食下飯，突然間咁你知啦，大家食飯梗係碌 Facebook 啦，咁出咗呢一幅相出嚟喎。咁我見到哇咁正嘅，咁我即刻聯想到咩呢？我即刻聯想到咧就係 Andy Warhol 嘅畫，即係好有衝擊啊喺我腦度。咁我連忙咧就聯絡咗呢間廠，同佢哋傾，我話我好想幫你 review 呢隻錶啊！我喺香港就做 YouTube 嘅，可唔可以安排一隻錶俾我同大家分享一下？咁呢間廠好好啦，佢係寄咗隻錶嚟，就話好啊，既然你咁有心，咁就我寄隻錶俾你。希望你可以幫我同香港嘅錶迷去分享一下啦。咁所以今日就有呢隻錶喺呢一度，咁錶就喺度啦。咁大家會見到一個品牌叫 H992，可能大家都會好陌生啦。咩 H992 呢？從來都未見過。咁其實呢個呢，就係一個瑞士嘅品牌，係一個新嘅品牌，我哋叫佢做 Micro Brand 啦。咁舊年2022年呢先成立嘅。咁其實佢哋都係好有意思嘅個名。咁點解咩叫 H 咧？喺佢哋官方嚟講，佢哋話 H 咧就係鐘錶 horology 嘅頭一個字 ，hour 時間嘅第一個字，甚至乎係 humanity 人性嘅第一個字。但係喺我嘅認知度咧，我覺得佢哋最想表達嘅就係話 H 就係佢哋間廠嘅位置嗰個街道嘅規劃，而992咧，就係海拔992米之上嘅一個城市，咁嗰個城市咧就係瑞士高級製錶嘅發源地 La Chaux de Fonds。呢個位置入邊，佢哋所有嘅街道嘅規劃都係成 H 型嘅，咁所以個老闆咧就用咗呢個 H 加992就做咗呢個品牌嘅牌子啦。咁我哋直接就講一講隻錶究竟有啲咩特別俾大家睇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呢個煙熏嘅錶面啦，而家就係藍色煙熏面啦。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咧，我都幾中意佢嗰個白色錶面同埋煙熏綠嘅錶面嘅。咁而家講一講就係話呢個殼嘅設計咧，我覺得好特別咯。咁喺一個一體式嘅錶殼度，但係上邊咧，佢又同大家所熟悉見慣嘅鋼身圈或者係拉絲圈會有少少唔同，就係佢喺個 bezel 上邊咧，佢又畫咗12格喺度嘅，感覺上就係話現代得嚟咧，就帶有少少復古嘅味道。再加埋呢個霸的啊，如果大家可以睇得清楚嘅話咧，呢個霸的咧係成10邊形嘅起角嘅。咁我一望落去我就覺得有少少似咧 AP 嘅影子咯嚇。咁但係如果以呢隻錶佢嘅索價同 AP 就實在爭太遠啦。咁所以我覺得非常之抵玩咯。咁喺我嘅感覺之中咧，我第一眼望到呢隻錶咧，我就只係呈現到一個字，就係型。嗱，而家等我開始同大家講一講關於隻錶先啦。咁呢隻錶大家都見到咧，就係鋼殼啦，同埋鋼帶。咁我哋英文叫 steel 啦。而呢個鋼殼咧就成酒桶形嘅設計嘅。喺個直徑方面咧，呢兩個位咧係42mm，而甩土甩咧就48.5mm。個厚度係10.85mm 嘅，咁大家都睇到啦。咁我首先睇一睇上邊先啦。個錶面咧就係我哋會叫做係放射式嘅煙熏面啦。大家都知道我好中意煙熏面嘅錶啦嚇。咁除咗呢個藍色嘅煙熏面之外咧，咁廠佢亦都有係煙熏綠色、酒紅色、實藍色同埋黑色同埋白色嘅。咁每一個面個顏色都幾靚嘅。嗱，咁頭先講完個錶面啦，咁我想講講套針啊嚇，因為其實咧呢一套針咧已經係第二個 generation 嘅。第一個 generation 嘅時候咧，呢套針咧佢中間咧係有少少夜光嘅。咁而家咧純粹改咗，但係我覺得係更加靚。點解更加靚咧？大家留心啲睇下嗰套針咧，個針佢係分兩邊嘅。大家睇唔睇到個打磨啊？一邊係擰嘅，而一邊咧係磨砂係拉絲嘅。好勁啊！我覺得即係好少見到啲錶咧係會兩邊咧係有唔同嘅打磨功夫，我覺得好有特色咯。跟住到條錶帶啦，咁呢條錶帶咧，你就咁驟眼睇咧，就好似同個錶殼係一體式啦。其實係可以拆得開嘅。咁你買錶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選擇究竟你想要金屬嘅鋼帶啊，定係要膠帶。
咁我自己本身覺得就話咧，如果你係中意玩 casual 多啲嘅，唔係話平時多數着恤衫西裝嗰啲咧，其實膠帶我好型咯，我覺得嚇。咁但係如果你平時都會着下西裝嗰啲咧，咁就配鋼帶就比較適合啲啦。咁膠帶又好似太過 casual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條鋼帶拆咗出嚟啦。咁我哋講一講嗰個機芯同埋講講後邊個機殼先。咁大家見到啦。呢個係一個透底啦，而透底呢塊玻璃亦都係藍寶石水晶玻璃。咁個底蓋咧就係用咗4粒螺絲去做加固嘅。嗰個防水咧就係100米防水。咁講一講個機芯啦，個機芯咧其實係一個共用機芯啦，係瑞士嘅 Sellita 牌子咧。佢用咗 SW260-1嘅型號，而嗰個震頻係28,800，Power Reserve 係38至到41個鐘頭啦。講到呢隻錶嘅機芯咧，不得不提一下啦。雖然佢係用咗共用機芯啦，係瑞士 Sellita 嘅 SW260-1去做改裝啦。咁但係 H992呢間廠係非常之有誠意嘅，佢每一隻錶咧，都係攞咗天文台認證啦，唔係淨係齋講話喺上面印住 Certified Chronometer 啦。每一隻錶佢都係跟咗一張證書嚟證明咗個機芯編號啦、個錶啦，同埋入邊咧嗰個檢測嘅結果啦。就咁其他好多錶都唔會做呢樣嘢，咁但係佢有咯。以一隻係講緊幾千蚊嘅錶嚟講咧，又可以做得到呢樣嘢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有誠意同埋非常之抵玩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會上一上手俾大家睇下啦 ，still 嘅效果係點樣啦？好啦，而家試一試上手俾大家睇呢個 buckle 扣啦，咁同埋最重要咧就係當我閂埋時候，大家會見到 H992個標誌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啲打磨咧，拉絲擰，拉絲擰，基本上佢每一個部分咧，佢都係咁樣做。其實都幾刁鑽啊！如果你話易打磨嚟講咧，都幾麻煩。嗱，換咗膠帶之後咧，放上手完全係兩種唔同嘅睇法啦。成件事你會覺得型格咗啦，同埋 casual 咗啦，就唔會話好似鋼帶咁斯文。喺換帶嘅過程之中，我發現其實都唔係咁簡單㗎。相信一般嘅顧客咧，好難自己話買條帶翻嚟自己換，因為都需要一啲工具先做到。如果日後咧廠方可以改用快拆快裝嘅錶帶設計，相信人客會更加高興啦。咁所以高 Sir 建議大家，如果想買呢隻錶嘅時候，就最好諗清楚，究竟自己想要鋼帶定係膠帶。咁有一樣嘢唔記得同大家講嘅就係呢隻錶咧，其實每一個款咧，就只係出992隻嘅啫，咁啊非常之適合咧唔中意同人撞錶嘅朋友。咁呢隻錶咧就有6個唔同嘅顏色面，有2種唔同嘅顏色錶殼嘅，分別係黑鋼同埋白鋼。咁當你買嘅時候咧，你可以選擇膠帶或者鋼帶。如果有興趣買呢隻錶嘅朋友咧，咁除咗你可以click落下邊條 link 度去買之外咧，如果係嫌麻煩，唔想自己網購嘅話咧，亦都可以通過高 Sir 咧，我哋做一個團購。如果有興趣同我哋一齊團購嘅朋友咧，可以喺2月之前咧填咗下邊嗰種 Google Form， 咁你會得到200蚊嘅優惠。咁我哋會再聯絡你㗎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為止啦，拜拜。